好，我哋同心禱告。賜憐恩典嘅主人，好多謝你，多謝你帶領我哋呢班孩子，讓我哋獻上禱告。神啊，我哋將我哋嘅心思意念所求所想全然交託。主，求你嚟幫助，你用你嘅聖靈在我哋裏面得以光照，以致我哋見證到我哋嘅敗壞，我哋嘅犯口腐爛。主啊，我哋就係一個罪人，我哋不過蒙咗恩寵。主嚟到你面前，懇請你顧念幫助。又如保羅所講，當佢行道路嘅時候，佢真正發現到自己不過係一個罪人當中嘅罪魁。喺今日主，我哋何能站立在你面前，乃是你全然嘅恩典。我哋懇請你顧念，用你嘅寶血嚟潔淨我哋滿身嘅污穢。主，我哋承認，我哋實在有貪婪、紛爭、打鬥、虛假、虛謊、自私、苦毒、自以為是、自以為義、驕傲。主耶穌啊，我哋實在太多嘅過犯同埋罪孽，為咗名利，為咗爭鬥。主，我哋活出嚟嘅每一日都係爭戰，同自己爭戰，同別人爭戰。神啊，我求你饒恕我哋嘅過犯同埋罪孽，懇請你憐憫我哋，讓我哋實在用心靈誠實去敬拜你。真正每一天手中所作，乃是無論做何事，像是為主做，不是為人而做。神啊，我哋求你嘅聖靈嚟充滿我哋，聖靈我哋嘅主人，我哋嘅神。我哋需要你，求你每一日與我哋同在，光照我哋，啟示我哋。雖然行走呢條道路，我哋愚昧，也不致失迷。主，我哋多謝你。主，我哋就將我哋嘅呢個家族交託俾你。主啊，我哋好多謝你啊！在地上俾我哋父母，俾我哋有爸爸媽媽、爺爺奶奶、公公婆婆、太祖太嫲、太公太婆、太爺。神啊，我哋嘅家族當中有仔女、有兒女、有丈夫、有妻子，亦都有自己家族當中親戚朋友、男女老幼。主啊，我哋就恭敬將我哋自己交託，求你憐憫看顧，用寶血嚟潔淨我哋呢班罪人。神啊，恩待我哋。我哋得救係本乎恩，也因着信。神啊，就請求你用福音嘅大能進入咗我哋嘅家園，讓我哋在今生嘅年歲，我哋嘅家人歸向你，讓我哋家族當中嘅老人家同埋我哋嘅爸爸媽媽健康長壽，更加保守看顧我哋，讓佢哋每一天都食得、跳得、瞓得、走得、屙得，千祈唔好有任何嘅摩擦損傷。主，你差派天使托住佢哋嘅腳，讓佢哋每一天都經歷到你嘅大能，同你同在嘅印記。神啊，讓佢哋更深認識你，從而經歷你、跟隨你，同埋呼求你、仰望你。主亦都將我哋嘅仔女同埋我哋嘅晚輩交託，求你垂憐看顧，使佢哋道路不偏離神嘅道路，差派更多嘅愛神愛人，帶住福音純正大能嘅福音，而去同佢哋同行，以致佢哋可以被你所塑造，未來被你所重用。至於我哋同埋我哋嘅家族，必定要侍奉耶和華。多謝恩典嘅主。主啊，我哋將我哋嘅中國交託。主，我哋都知道我哋嘅國土崇拜偶像。主啊，我哋嘅國土當中啊，滿天神法。主啊，我哋有迷信，我哋要占卜算命等等，所有嘅過犯同埋罪孽充斥住我哋。主啊，我哋求你嚟垂憐饒恕我哋，你用福音成為咗我哋嘅國教，以致我哋中國可以成為咗福音嘅大國，並且不但讓佢哋繁榮昌盛，讓佢哋每一個面上嘅帕子得以揭開，心靈當中嘅脂油攞走，讓佢哋真正睇到自己不過係一個罪人。我哋人生最需要嘅就係主耶穌基督你嘅救贖，懇請你憐憫我哋，讓我哋嘅中國可以成為一個福音嘅國家、宣教嘅國家，帶領呢個福音嘅大能進入咗每一個國家，傳遍大街小巷，榮耀你嘅名，直等到主耶穌基督你嘅再來。求你興起我哋國土當中所有嘅教會，要熱愛福音，熱愛主耶穌基督，熱愛禱告。主啊，興起我哋，讓我哋成為禱告嘅祭壇，讚美神嘅祭壇。要高舉主耶穌基督嘅祭壇。多謝恩典嘅主。主啊，亦都求主你幫助我哋，讓我哋睇到香港同埋台灣。主耶穌啊，香港同台灣交託俾你，求你憐憫啦，保守呢兩個地方，要成為一個福音興旺之地啊！主耶穌啊，呢個係國土嘅後花園。主你幫助，讓我哋團結一致，係以為一。我哋唔分邊一個國家，亦都唔分邊一個地方。主，全天下都係你嘅，就求你嚟憐憫，你嚟興起我哋，讓我哋香港呢個微小嘅地方，雖然得700萬。
定係800萬人？但係主，我哋真正信耶穌得45萬人，求你憐憫啊！主啊，求你興起我哋，讓呢個福音呢得以廣傳，遍佈大街小巷。主啊，多謝你，讓我哋人心得以歸向天父，天父嘅心得以歸向我哋呢啲罪人。我哋多謝恩典嘅主，將以色列交託俾你。主啊，以色列乃是你嘅選民，亦都係你自己在當中將福音傳達。主，你道成肉身，成為咗猶太人。然而主啊，喺今天我哋恭敬將以色列交託，12支派交託，求你甦醒佢哋嘅心，讓佢哋全然歸向你，讓佢哋知道呢個世上唯有一個彌賽亞，乃是我哋嘅磐石、岩石、山寨、避難所，亦都係我哋嘅救主，就係耶穌基督。懇請你幫助你垂念佢哋，讓佢哋可以歸向你，同時咧亦都除去佢哋生命當中嘅驕傲，讓佢哋可以謙卑。多謝恩典嘅主人，主啊，求你垂念，主啊，亦都要將我哋燃點傳福音嘅火恭敬交託，求你親自嚟祝福保守燃點傳福音嘅火，要成為香港全世界嘅祝福。主，潔淨我哋嘅生命，潔淨我哋每一個罪人。主啊，當有燃點傳福音嘅火，係因為主你用火喺度燃點緊我哋，因為主你就是烈火。然而主你親自喺度掌權。然而當我哋行走嘅時候，你就循步漸進式將每一個弟兄姊妹加添入嚟呢度，以致我哋